大家好，喺呢條片我會示範下點樣用 GarageBand 去作曲同埋編曲嘅。咁點解用呢個 app 呢？因為佢真係超方便，喺 iPhone 同 iPad 都可以用，你隨時隨地都可以攞出嚟作歌，同埋佢仲有零成本唔使錢嘅添。其實作曲編曲唔係好困難嘅，點解我認為啦？你識少少和弦，點樣去彈旋律，點樣去編節奏就已經做好啦。GarageBand 有好多聲俾你揀嘅，咁就算你唔識任何樂器呢，你都可以揀到嗰啲樂器聲，幫你編到首歌出嚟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波。咁樣開始呢，你可以揀咗 Create Song， 撳入去先。咁跟住呢，我會 suggest 大家用 keyboard，我哋彈咗個 melody 先嘅。咁就用我頭先嗰套 background music 嚟做一個例子啦。咁樣開始呢，你可以 scroll， 咁之後呢，咁呢個 keyboard 呢，你可以向左向右揀你想要嘅高低音嘅。好啦，之後就撳紅色嗰個 record 掣啦，然之後彈你想要嘅 melody， 係唔使彈得準嘅 ，OK？ 因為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再 edit 嘅。咁所以話，就算你唔識彈都好啦，你都係慢慢執翻好首歌嘅。出翻去 double click 之後呢，你就可以見到 edit 呢個掣啦，撳入去啦。嗱，你見到我都彈到歪晒嘅，咁我哋而家就對翻啲位，譬如對翻個第一下，對翻個正拍。呢度可以講少少數拍子嘅技巧俾大家聽嘅。我哋而家見到有4個巴啦，咁每個巴佢大概分咗4格，我哋可以當佢係16分音。數法就係 1E and R、2E and R、3E and R、4E and R。咁每一個音呢，你只要對翻準每一格頭嗰個位就得㗎啦。咁除咗頭先彈嘅方法、錄嘅方法之外呢，我哋仲可以喺入邊將啲音符 copy and paste 嘅。咁撳翻 edit 啦 ，copy 翻我想要嘅 note， 擺翻喺第4個巴嗰度。好，我嚟聽下先。好啦，咁喺音樂裏邊呢，一樣嘢好緊要就叫 tempo， 你哋可以當係速度。咁喺 setting 嗰度可以校嘅，例如可以校翻慢啲，校80。OK， 速度搞掂，跟住我想再改一改個 melody， 加多少少嘢。跟住我發覺第4個巴嗰度呢，應該可以要多一個 notes 嘅，咁我就再 copy， 再對翻第4個巴嘅正拍。咁好簡單呢，我哋已經可以作咗一段 melody 出嚟㗎啦。為咗令佢再豐富啲呢，我會將第一個音加一個 chord 俾佢。譬如你見到而家我第一個音係 F 啦，咁最簡單就係我哋喺低八度嘅 F 度再加多一個 note 落去。然之後再喺第3個巴嗰度加翻個 A。
咁你聽到個正拍呢，個音色係豐富咗嘅。之後就到最好玩嘅地方啦，我哋可以去揀聲。GarageBand 有好多模擬嘅聲可以俾我哋揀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係咪聽到你換咗個聲之後，成首歌嘅感覺都已經唔同咗嘅。咁由於我係想做一個 looping 嘅效果，咁我會撳翻 double click，然之後揀翻 loop。係啦，咁你就見到一段好簡單嘅 melody，其實已經咁樣搞掂㗎啦。咁呢條片呢，就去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可以 comment、like 或者 share。咁下一條片呢，我就會嘗試再講多少少點樣去做 backing，點樣去加拍子啦。咁前提要有人睇啦，咁所以拜託大家多多支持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